事件發生喺1965年銅鑼灣怡華大廈。7月9號晏晝。喂啊，咁重，搬得好辛苦啊！喂，咁大嚿，入唔入到 lift 㗎？你唔好嘈啦，慢慢入啦。喂，你哋啊，搬啲咩入 lift 啊？咁大嚿，搬唔到入去㗎喎。就下位，睇下搬唔搬到入去啦。喂，你哋搬啲咩入去啫？問你哋又唔應，咁大嚿入唔到 lift 㗎。都嗌你哋啊，咪夾硬嚟啊，塞極都唔得，咪阻住我轉頭倒垃圾添啊！咁推入去會唔會好啲啊？喂，你哋搬啲咩入 lift 啊？邊有水流出嚟嘅？哇，搞到成條走廊都係添！喂，阿姐，快啲拖咗去，唔好跣親人啦！得啦，而家咪拖咯，我都唔知佢哋搬啲乜㗎，我盡下人事幫下手㗎咋。好臭啊！係啊，真係好臭啊！呢啲水泉嚟㗎。喂，其實呢個金山窿栽啲乜㗎？不流啲水出嚟咁臭嘅？喂，嗰啲咩水嚟㗎？我都唔知啊，都係幫人送嚟㗎咋。你幫邊個送嚟啊？咪去就想嘔啊！點拖啊？送啲咁臭嘅嘢嚟，真係多得你哋唔少啊！你唔好嘈，我問緊佢哋嘅係正經嘢，唔使理佢。究竟係邊個嗌你送嚟嘅？係17樓世界健美學院嗌我送嚟嘅。咁臭，我唔拖啦，你拖埋佢啦，我走先啦。我其實乜都唔知㗎，我都走先啦。喂，你哋一個二個走晒，咁而家點啊？喂，世界健美學院啊，樓下座頭啊，有人送咗個金山窿過嚟，話係你哋訂嘅，你哋嚟收咗佢啦。好臭啊，你哋要處理下。唔係你哋訂，但係頭先嗰個哥哥仔話係你哋喎。又話唔係佢，咪啦，咁臭，都係報警啦。喂，999報案中心。我係銅鑼灣怡華大廈嘅保安啊，有人送咗個金山窿過嚟，佢流出啲水出嚟好臭啊！你哋派人嚟睇下。以下一節新聞報導，警方下午接獲市民報案，指銅鑼灣怡華大廈有金山窿發出嚴重臭味。警方接報到場鑿開窿身，裡面有中英文報紙、支票簿、爛嘅西裝同埋多個膠袋，膠袋內再有人體殘肢同內臟。由於窿底破裂，
屍水流滿一地。經法醫官檢驗，人體殘肢屬於一名中國籍男子，年齡45至50，死去3至4日。阿 Sir， 我先生失蹤咗幾日，我收到封綁架信，個署名係黃龍黨，佢要5萬啊！我而家好擔心我先生啊，因為今朝我收到封綁架信，晏晝就收到個電話，嗌我唔使俾錢，話撕咗票啦。而家點算啊？你睇下封信，嗰啲字又大又細，歪歪斜斜，細路字跡嚟噶。嗌我將啲錢放喺垃圾桶，如果俾人倒咗咁點啊？仲要係唔同人嘅字跡嚟添噶。佢話嗌你5日之內將5萬蚊放喺你嗰等樓嗰個 lift 隔籬嘅垃圾桶，邊有咁荒謬噶？好似玩咁。呢個信封冇粘郵票，佢遞落你嘅信箱度啊？係啊，佢真係知我住邊咯。我今朝打開信箱，見到有呢一封信，晏晝就收到電話，話唔使俾錢啦，撕咗票啦。呢頭嗌你5日之內俾錢，嗰頭又話撕咗票，咁都有嘅，聽落好唔合理。你先生做聖行噶？佢又冇咩人同佢唔啱咁噶？冇噶，佢好好先生嚟噶。佢做投資生意噶，喺中環有間公司，佢都係入馬場賭下馬咁噶咋。佢好好先生嚟噶，從來都唔會得罪人。點知收到封咁嘅信，又話撕咗票，而家點算啊？太太，你唔好咁擔心先，我哋會調查嘅。你返去等我哋消息，你嗰邊有咩動靜，即刻通知我哋。呢單案都好奇怪，我諗起之前宜華大廈嘅碎屍，不如叫佢太太去認屍，睇下係咪同一個人。唔係佢咯，根本都唔係佢。面對一忽忽嘅碎屍，太太終於認咗屍啦。雖然表面嚟睇同丈夫都係有幾分似，但係始終都係濕濕碎碎，好難認。同埋人總會係自欺欺人㗎。雖然係似，但係佢一口否認呢個係佢丈夫嘅屍體。但係不認不認還須認，到最後佢又點解要認呢？我哋下次再講。